啊。因為咧，你影到我咧係你嘅唔啱，係因為你喺呢係度影到人咧，你任何時間都好，你係唔啱嘅。係。係。咁你影我相啦，係啊我唔緊要噶，你留我電話都得㗎，我唔緊要㗎。我第一次遇到呢個問題，所以我都因為喺澳門咧，我真係我做咗呢樣嘢，我做咗差唔多成4年啦。然後4年裏邊都冇人講過呢樣嘢。你影人之前，你一定要經人同意。係。你唔經人同意之前，你影到人咧係你嘅不是。呢個個澳門人得，只不過係唔同你計，但係我覺得我過唔到。哦，咁唔緊要啦，你如果過唔到，咁你告啦。總之，如果你有咩咧，我一樣同你告。好，你告我啦，唔緊要嘅。騎啊，大佬〜